敬嘅各位大德，大家好。我哋一齊嚟學習了凡四訓。尋日我哋學習咗呢個改國之法，以及積善之方嘅前面一小段。人想要改造命運，必須要改過修善，懂得改過之後，仲要去努力修善，咁先能夠真正得到福報。易經上面講，積善之家必有餘慶。一個家庭，一個家族，如果能夠常常行善，利益眾生，必定就有福報。了凡先生喺積善之方呢一篇文章裏邊，同我哋首先列舉咗10個真實嘅例子，證明易經上所講嘅確實冇錯。咁我哋尋日一齊學習咗前面4個故事，呢啲故事呢都係了凡先生嗰個時代大家熟知嘅案例。咁今日呢，我哋從第5個故事嚟睇起。呢個故事係講嘅馮爵庵太史之父嘅事情。呢個太史就係從前講翰林。馮爵庵佢嘅父親係一個翰林，喺一個院裏邊呢做一個秀才。咁有一日馮爵庵嘅父親呢喺隆冬嘅早晨，準備呢去學校讀書，結果行喺路上呢，竟然睇見呢地上瞓住一個人。原來係呢個人已經凍倒在地，風雪好大，所以呢個人亦因為着衫好單薄，一定係一個窮人，所以喺路上已經凍到僵硬。咁馮爵庵嘅父親行上前摸下呢個人嘅心口，仲有少少暖氣，就即刻把自己嘅身上嘅棉衲除落嚟，披喺呢個人嘅身上，然後呢把佢抬翻自己嘅屋企，嚟慢慢呢就救醒咗佢。後尾就把佢呢救翻嚟。咁之後，馮爵庵嘅父親有一日晚黑做咗個夢，夢見一個神人嚟同佢講，話你呢救人一命，仲做咗好大嘅功德，呢個係你嘅至誠心，所以我呢要派遣韓琦嚟做你個仔。咁韓琦係宋朝宋英宗同埋宋神宗時代嘅一位大臣，係好有名嘅宰相。佢做咗10年嘅宰相，亦都曾經領兵打仗，做過元帥，就好似范仲淹一樣，亦都係出將入相一位名臣。
結果後尾果然生咗馮爵庵啊。因為呢個夢嘅原因，所以佢嘅父親呢就同馮爵庵啊起咗個名叫做馮耆啊，取韓琦嗰個耆字啊，因為馮爵庵係佢嘅字啊，所以佛家講啊，救人一命啊，勝造七級浮屠啊。呢個浮屠就係嗰啲塔啊，七級嘅寶塔，起呢個寶塔啊，功德好大啊！但係要知道，救人嘅一命啊，嗰個功德比七級浮屠嘅功德啊仲要大啊！所以啊，關鍵啊要有至誠慈悲之心啊，咁啊自然呢就有好好嘅果報。下邊一個故事係講嘅台州啊應尚書嘅故事。台州係喺浙江省啊，有一位人啊姓葉應嘅啊，呢一位書生啊，後尾咧做咗尚書啊，尚書就係依家所講嘅部長啊。咁呢位應尚書喺年青嘅時候啊，攻讀喺山中，屋企可能係窮啊，所以咧又隱居到山裏邊啊，或者係住到寺廟裏邊嚟讀書啊。咁晚黑咧，往往山裏邊啊嗰啲鬼啊個叫聲啊，好得人驚啊。但係咧呢位應先生咧啊，因為一身正氣啊，無所畏懼啊。咁有一日晚黑，當應尚書啊正喺度睇書嘅時候啊，突然間咧竟然聽見啊有鬼喺度講話啊，而且唔係一隻鬼啊，係有兩隻鬼喺度傾偈啊。一隻鬼話：某家嘅婦人啊，因為佢嘅丈夫咧好耐都冇翻到屋企啊，所以嗰個屋企啊嘅公公婆婆啊要逼呢個婦人咧改嫁啊。咁呢個婦人因為好有貞潔啊，所以咧就決定要嚟自殺啊。咁聽日晚黑呢個婦人就會嚟到我哋呢度上吊自殺啊。咁呢兩隻鬼講係好高興咁講啊。點解咧？因為有隻鬼講話我已經等咗好耐啦終於可以揾到替身要知道自殺嘅人佢嘅呢個遭遇係好慘每七日就會重複嚟死一次重複咁樣經歷自己自殺嗰時候嘅痛苦。所以咧啲自殺嘅鬼都好想嚟尋找替身。如果冇替身佢哋冇辦法之解脫所以佢哋都好痛苦咁當呢個應尚書晚黑聽見呢兩隻鬼喺度咁講嘅時候話某某家嘅婦人聽日就要死啦喺度自殺咁就即刻咧第二日朝頭早就把自己嘅兩畝薄田賣咗得咗4兩白銀所以錢唔係好多因為佢家當就係咁多全部攞出嚟咧賣咗，然後咧把呢4兩銀呢個連住自己偽造咗一封書信寄到呢個婦人嘅屋企咁當呢個婦人嘅公公婆婆接到信同埋銀嘅時候，打開信嚟睇咧，咦覺得話呢封信
係佢自己嘅仔寫嘅。我依家咧仲好好請阿爹阿娘唔使擔心咁安慰佢嘅父母親嘅一封家信。但係咧一睇個手跡又唔係佢唔似自己嘅仔寫嘅所以咧呢個兩位老人喺度疑惑啦究竟咧呢封信係真定係假嘅咧？咁後尾咧一諗信可以假，但係呢隻白銀佢係真嘅係個仔送翻嚟嘅。如果唔係，邊個會俾我哋白銀呢？咁諗到呢度咧心裏邊就比較安啦估計自己嘅仔冇事因此咧亦都唔逼佢嘅新抱去改嫁於是呢位婦人就打消咗自殺嘅念頭後尾果然呢個家人嘅嗰個兒子就翻嚟屋企咁夫婦兩個人又重新見到面又非常之歡喜所以你睇下應尚書就偽造咗呢一封書信加上4兩白銀就保存咗呢一家嘅完整結果咧後尾呢位應先生喺山裏面讀書嘅時候又聽見鬼喺度傾偈有隻鬼講話本來咧我可以揾到替身嘅，點知呢個應秀才竟然打亂咗我嘅計劃又使到我咧失去咗一次替身嘅機會講起身隻鬼都好嬲咁旁邊咧另一隻鬼就話不如你咧謀害佢啦咁嗰隻鬼又講哎呀我點可以再謀害佢咧上帝已經因為佢呢種善行呢種積呢個陰德已經把佢封為陰德尚書啦將來佢會做尚書噶因為點解咧？因為佢有陰德所以叫做陰德尚書我仲點可以嚟冒犯佢咧？咁呢位應先生半夜3更聽見呢兩隻鬼喺度傾偈心裏邊咧反而覺得好歡喜知道自己真係呢個知性感應上天確實再次證明善有善報我哋做咗陰德嘅事，雖然冇人知道，但係上天明察所以應尚書咧呢個信心就大增之後就更加努力去修善呢個更加努力咁去積德咁到咗呢個荒年嘅時候總是非常慷慨盡力攞出自己嘅啲穀米嚟賑災遇到親戚呢，如果有急難總是非常努力咁樣去幫助即使委屈自己都要成就別人當人哋毀謗批評嘅時候總是反攻內省檢點自己嘅過失，從來咧都唔會抱怨他人唔會怨恨他人逆來順受所以咧佢唔單止做咗尚書而且佢自己嘅子孫考上舉人進士呢啲科第功名嘅都非常之多。咁第7嘅故事了凡先生講嘅係常熟隨鳳足式講嘅係喺江蘇省常熟呢個地方
呢一位徐鳳竹嘅人佢嘅名叫做徐適。呢位徐鳳竹嘅父親係一個好有錢嘅人家。咁有一年呢，遇到咗荒年冇收成，咁佢呢就率領嗰啲鄉村裏邊嘅富家呢個土生減免呢個免除嗰啲農民所欠嘅嗰啲田租而且呢仲要分出自己屋企糧倉裏邊啲米嚟救濟呢啲貧民所以係一個好心人。結果呢，馬克呢就時常聽見呢個屋企外邊呢啲鬼嘅叫聲啲鬼喺度唱歌，唱咩呢？千不慌萬不慌，徐家秀才做到了舉日郎。意思就話唔係講假噶，唔係講假噶呢個徐家嘅呢個秀才即係呢個徐鳳竹將來會考取咗呢個舉人咁晚黑咧都會聽見呢啲鬼喺度唱呢個歌。之後嗰一年，徐鳳竹果然呢喺鄉試當中中咗舉人，應驗咗鬼所唱嘅係真實嘅。咁佢呢個徐鳳竹嘅父親知道，呢個係天對佢哋嘅善報，所以呢就更加努力嚟積德。對於嗰啲善事好似修橋補路齋僧齋僧即係請出家人食飯呢啲呢，凡係好事善事都盡心盡力咁去做。咁有啲人會問啦，請出家人食飯都係善事係善事。點解呢？因為出家人係珍寶係因為有出家人先能夠呢個成全佛法，佛法得以呢個發揚光大。出家人確實嚟講，佢個貢獻係非常主要嘅。當然在家人都係有呢個貢獻亦都有呢個義務共同弘揚佛法。但係一個守戒呢個出家人確實係值得我哋嘅尊敬，因為佢代表嘅就係珍寶所以請出家人食飯呢個係財布施，而請到佢哋食飯呢，佢哋一定對我哋有法布施佢哋會同我哋講佛法或者係佢哋辦班教學好似我哋師父一樣師父係真正嘅有德行嘅出家人所以佢對我哋係法布施。而財布施同法布施比起來法布施嗰個功德利益比財布施殊勝得多。點解呢？財布施可以幫助我哋嘅物質生活，而法布施係幫助我哋提升精神嘅層次提升我哋靈性甚至使到我哋超凡入聖超越六道輪迴永脫生死嘅痛苦所以呢個法師嘅恩德係好大而護持呢啲法師嘅佢哋嘅生活就非常之有功德
咁呢個徐鳳竹嘅父親呢，搏命做善事結果後尾晚黑又聽見啲鬼喺度唱千不慌萬不慌，徐家舉人直做到都堂呢個係講嘅啲鬼喺度唱話唔係講假噶，唔係講假噶呢個徐鳳竹呢個徐家嘅呢個舉人將來會做到浙江省嘅省長都堂就係省長咁後尾徐鳳竹果然做到咗呢個浙江巡撫就係省長所以我哋睇到確實嚟講積善之家必有餘慶一個家庭真正有智慧嘅家長能夠咁樣去積德修善真正留福俾子孫積財俾子孫不如積福俾子孫福點樣積呢？好似徐家嘅父親一樣善事搏命去做德搏命去修，咁樣先得咁下邊第8個故事講嘅係嘉興陶康熙公嘉興係浙江省嘉興市有一位叫做陶康熙公嘅人呢位陶公呢，陶先生呢初時候係刑部嘅一位書記刑部就係我哋而家講嘅公安部公檢部門，專門呢就係查辦案子咁呢位陶先生查案非常之認真甚至晚黑住到監獄裏邊，同呢啲囚犯一齊嚟住咁樣嚟調查呢啲囚犯嘅佢哋嘅案情結果發現呢，好多囚犯竟然係無辜嘅俾人陷害於是呢，就把呢啲冤情寫咗落嚟佢自己就把呢個冤情嘅呢啲報告遞俾呢個刑部嘅上書即係刑部部長佢嘅上級因為佢自己呢唔想自我居功把呢個功勞俾佢自己嘅上司，結果後尾呢呢個開庭審判呢位部長上書就睇住呢個報告之後真係判案確實同好多嘅呢啲受冤枉嘅囚犯都呢個平反，於是大家都非常讚嘆呢個刑部尚書呢種清廉呢種斷案如神後尾呢位陶康熙公呢，就向呢個禮部呢個刑部尚書進諫，佢話依家我哋京城裏邊你睇下都有咁多個冤案喺天子腳下都會有呢啲情況發生咁你諗下，如果喺京城以外國家咁大個冤案會有幾多呢？所以應該5年差一個減刑官去各地對呢啲案情正進行核實對於冤案進行平反咁
咁呢個刑部嘅尚書啊，聽咗之後覺得好有道理啊，所以咧就准奏啊，於是咧就派出一個減刑嘅檢察團啊，去國家每一個省縣啊進行調查啊。咁呢位陶康熙公啊，都喺減刑呢個檢察團之內啊。咁有一日，陶公咧夢見咗一個神人啊，講俾佢聽啊，話你啊命中係本來無子啊，冇後代，但係你呢個為咁多人啊伸冤啊，同時仲上奏建議啊，為天下減刑啊，平反嗰啲冤案，你仲功德啊深合天心啊，所以上帝啊派俾你啊3個仔啊，你命中冇仔，我上帝俾你3個仔啊，而且呢3個仔啊將來都會能夠做到大官。咁嗰日晚黑啊，果然咧佢個夫人啊就懷咗孕，後尾生咗3個仔啊，確實啊都係顯官啊，所以證明啊真係啊善有善報啊，嗰啲好嚟投生你嘅仔都係你自己德行嘅感應啊。呢個如果自己有德行嚟投生嘅，一定係有德行嘅人啊，同類相隨嘛。如果我哋自己冇德行嚟投生嗰啲必定是敗家子忤逆子呢啲都唔可以怨天尤人啊，應該反求諸己自己改過自身，就能夠好似了凡先生一樣重生改造自己嘅命運。咁第9個故事講嘅係嘉興嘅包平呢個又係講浙江省嘅嘉興市有一位叫做包平嘅人佢字信之咁佢嘅父親做過慈陽縣嘅太守慈陽就係安徽省嘅貴池呢個地方。咁佢包平有7個兄弟咁佢係最細，而且咧呢個佢嘅父親係呢個包家同袁家仲有親戚嘅關係同袁了凡先生嘅父親係一個好好嘅朋友。咁呢個包平呢個人讀書好多博學高才但係咧冇考功名嘅命雖然好有學問，但係考唔上功名於是咧後邊咧就留心去學習佛學同埋道學尋找出世嘅學問咁有一日呢個包平咧就去東邊嘅卯湖去遊玩咁到咗一個村莊裏邊嘅寺廟咁嗰個寺廟可能年久失修啦呢個屋頂就有啲漏見到嗰個寺廟裏邊咧供住一尊觀音聖像但係咧因為落雨嗰啲水流落嚟咧滴到咗呢個觀音像上面就睇到咧呢個包平呢個心裏面好難過於是咧就攞出自己嘅錢袋裏邊嘅10兩黃金呢個係佢全部嘅錢啦，就交俾呢個寺院裏邊嘅主持就同主持講話，希望咧能夠把呢個屋頂嘅修好。咁個主持咧有啲為難佢話修屋你錢花費好多，你10兩黃金仲唔夠
咁呢個包平聽咗之後啊，就即刻從佢自己嘅嗰個呢個行李袋裏邊攞出4匹嘅呢啲重布同埋咧7件新嘅衫呢啲衫都未着過攞出嚟咧交俾呢個主持就話呢啲衫咧係我所有嘅呢啲呢個衣物比較貴重噶啦你攞去咧典當咗又好賣咗又好得翻嚟呢啲錢可以咧希望能夠修復好呢個屋頂唔好俾呢個觀音像淋到雨咁佢嘅包平嘅僕人喺旁邊睇見就睇唔過去啦就叫話呢個包大人你唔好把你所有啲家當都攞晒出嚟啦你自己都留翻幾件啦咁包平咧就講啦如果能夠話使到觀音像能夠得以保存唔淋雨我即使係冇衫着光住個身都有乜所謂咧咁呢位主持人呢個寺院呢個出家人聽咗包平嘅呢番說話非常感動流住淚咁講話你捨布施白銀同埋你嘅衣物都唔係難事難就係難喺你有呢一點真心後尾咧呢個寺院果然就修復咗呢個屋頂咁之後包平咧拉住佢嘅父親一齊去呢個寺院度嚟參觀晚黑咧就住喺呢個寺院裏邊咁嗰日晚黑咧包平就夢見騎藍菩薩騎藍菩薩係道場嘅護法神咁呢個騎藍菩薩咧就對包平講話多謝你護持寺院依家你個仔將來會考取功名會做到大官咁後尾果然包平嘅呢個仔叫做包變加上佢個孫叫做包清芳全部都考取咗進士做咗高官咁說明真係雖然包平本人冇考取科第呢個係固然有前世呢個善因緣不足但係佢呢一種發心護持佛法護持寺院呢種功德竟然使佢自己嘅子孫有咁好嘅果報我哋知道寺廟古時候係弘揚佛法嘅學校係一個教育嘅場所教育人咩咧倫理道德因果同埋智慧嘅呢啲教育幫助人斷惡修善破迷開悟轉凡成聖呢個功德好大佛像大家千祈唔好認為話我哋拜佛像可以得福你咁樣諗咧當然唔可以講錯但係咧亦都唔算係對你咁樣諗係迷信我哋睇見佛像要知道佛像個功德喺邊度咧功德係咪係提醒我哋有兩個意義第一見到佛菩薩嘅聖像知道佢哋係聖義我哋同佛菩薩本來係一樣人皆有佛性人之初性本善點解佢可以成為佛菩薩我哋成唔到佛菩薩呢
所以要堅然啊思齊向佢哋學習佢又提醒我哋努力用功嘅呢種功德第二個意義咧係表達我哋嘅對老師嘅恭敬佢哋把呢啲聖賢嘅學問教導俾我哋係我哋嘅老師千祈唔好把佢當成一個神求佢保佑我升官發財你咁樣諗咧就錯誤佢係我老師，教導我哋咧如何呢個積善積德，咁樣先能夠真正得到福報咁樣先能夠開智慧我哋咁樣去做就自然就得到加持呢種加持就係教育嘅加持裏邊絕對冇迷信所以供養佛菩薩嘅聖像就有呢一種教育嘅意義功德就在其中。咁第10個故事咧係講迦善支那之父又係喺浙江省迦善呢個地方有一位姓支名立嘅呢個人，佢父親嘅故事。咁支那嘅父親呢係一個營房裏邊嘅一個小官吏即係好似看守監獄嘅呢個人，亦都算係一個主管佢亦都可以辦案。咁有一日咧呢個監獄裏邊入嚟咗一個囚犯呢個囚犯係無辜嘅但係咧俾人誣陷係犯咗重罪，所以就將會要俾處死刑。咁支那嘅父親知道呢個案情就希望幫呢個囚犯平反咁呢個囚犯咧見到有一線嘅生機所以咧好感恩咁佢嘅太太嚟探監嘅時候，囚犯就對佢太太講話呢個支公嘅呢個好心好意想要幫助我出獄咁我哋屋企又好窮冇咩可以報答呢位恩人不如咁樣啦你聽日咧就請佢落鄉你就以身試之咁嚟服侍佢一晚，咁或者可以使到佢真正能夠咧努力幫助我，或者我就可以得以重見天日啦。咁佢嘅太太係一位非常之純良嘅婦人聽見佢嘅先生咁樣講亦都無可奈何所以哭泣住就答應咗。咁第二日咧就請呢位支先生到咗屋企咁出嚟咧就同佢勸酒並且咧把自己先生嘅呢個意思同支先生咧嚟講。咁呢位支先生聽咗之後非常之唔高興就即刻起身離開咁但係雖然離開咗呢個仲係努力咁樣幫呢個囚犯去申冤平反卒之咧幫助呢個囚犯解救出嚟啦咁呢個囚犯兩夫婦真係非常之佩服呢位支先生嘅呢種德行真係唔成人之危咁有操守咁正直嘅一位人所以咧特意登門拜謝並且咧向支先生講你咁厚嘅德行確實喺我哋呢個時代都好難遇到啦咁依家你仲未有仔不如咁啦我有一個女
可唔可以咧要佢嫁到嚟你屋企啊？作為你一個妾咁因為你冇仔娶妾呢個喺禮古人喺禮上面咧仲係講得通嘅唔算係違禮嘅事情咁支先生最後先答應但係雖然答應亦都係備上口禮把佢嘅女迎娶翻嚟咁之後果然咧生咗支立呢位支立未到20歲就中咗進士好難得約官及第嘅後尾官做咗好高做到翰林院嘅孔目呢個係一個好高嘅官咁支立後尾又生咗支高佢個仔即係呢個邢房利支先生嘅孫支立嘅仔咁佢個仔又生咗佢個孫咧，下邊一代咧都係兩個人一個仔一個孫都係做咗學博呢個高官再下邊一代咧亦都係有考進進士所以一家人確實嚟講你睇下後邊啲子子孫孫都非常之有成就完全係德行嘅感召所以呢度所講嘅10個故事雖然佢哋所做嘅唔同各個善事喺事相上唔同，但係咧都係出自於善心而當我哋嘅心量念念諗到利益眾生、利益社會心量廣大，做嘅善事嗰個功德就更大所以做善事其實都好有學問了凡先生因為佢係過來人佢一生發願你睇下做咗16000條善事所以好有心得咁佢同我哋介紹啦善如果呢個深一層次去分析仲有好多種區別文中話若復精而言之即係如果進一步嚟講咧分析咧，則善有真有假，有端有曲，有陰有陽，有是有非，有偏有正，有半有滿，有大有小，有難有易皆當心辨為善而不窮理，則自為行持，其之造業，枉費苦心，無益也所以了凡同我哋舉出為善呢個學問唔係簡單有8種8對呢個分別所謂真假一對，端曲一對，陰陽一對，是非偏正半滿大小難易呢8對嘅唔同都要仔細咁樣去分析研究明白其中嘅道理如果話對道理唔明白可能係自己認為自己行善豈知道自己其實係喺度造業所以雖然係一個好心可能最後都冇咩功德利益所以我哋一對一對嚟進行分析嚟認真去學習嚟辨別嚟思考最緊要係依教奉行。咁首先講第一對何謂真假呢？呢一對真同埋假有啲善係真善，有啲是假善
咁樣了凡就舉咗個例子嚟講，佢話過去咧有幾位書生呢個係元朝時代嘅人呢啲書生咧有一日去拜見中峰和尚咁中峰和尚，大家如果做過三時系念嘅都好了解呢個人一位佛門嘅大德開悟嘅高僧元朝時代嘅人喺天目山修行。咁呢啲書生咧嚟請教中峰和尚中峰大師就請教佛家經常都講善有善報，惡有惡報甚至仲講善惡之報如影隨形但係我哋而家睇咧，有啲人你睇下做善但係佢嘅子孫都唔好但有啲人咧成日都做惡，但佢嘅家世好旺所以諗諗下，佛講嘅可能都係無稽之談唔可以信所以佢哋嚟挑戰中峰大師啦。咁中峰大師就笑住講中峰云凡情未敵，正眼未開，應善為惡，指惡為善，往往有之呢個講話一般嘅凡夫佢哋情執未斷即係煩惱好多正眼未開所以唔懂得辨別善惡嘅真假往往係睇見惡嘅指惡為善或者係應善為惡，都往往有呢個事情發生佢話不堪己之是非顛倒，反怨天之報應有差乎你自己都唔反省你自己呢個未睇得清楚是非顛倒反而仲要怨天尤人抱怨老天爺話報應唔公平咁啲書生聽咗中峰和尚咁講咧，唔服氣。佢話：難道我哋見到啲善惡都會相反嘅咩？咁中峰和尚話：咁啦，你試下舉幾條例子俾我睇下你講嘅善事惡事如何咧？咁有一個人講啦，話打人鬧人呢個係惡啩敬人理人對人尊敬對人有禮貌呢個係善啩結果中峰和尚聽咗之後搖頭未必咁另一個人話貪財妄取呢個係惡啩連結有手呢個係善啩中峰和尚聽見仲係搖頭未必係咁咁有好幾個人各自都講咗自己嘅意見咩係善咩係惡，中峰都話唔一定咁嗰啲人呢，反過嚟請教中峰和尚咁究竟乜嘢係真善係乜嘢係真惡呢？咁我哋睇下中峰係點樣開始。中峰告之曰：有益於人是善，有益於己是惡。呢個就係善惡嘅標準。咩係善？如果你起心動念係為咗別人，呢個就係善。起心動念仲係為自己打算，你做嘅係好事都係惡。譬如講頭先講嘅打人鬧人，如果打人鬧人係為咗人哋好嘅，好似老師教學生，好似老豆教仔，真係為佢好，
打人鬧人都係善如果係為咗自己嘅敬人禮人都係惡你尊敬人哋係為咗自己將來得到佢嘅幫忙升官發財呢個係為自己。你尊敬人對人有禮貌呢個都係惡所以中鋒講呢個善惡嘅標準就係從人為人定係為己嚟分所以是故人之行善，利人則公者公，公則為真；利己者私，私則為假。呢段就講真嘅善係乜嘢呢？利人嘅就係真善。點解因為利人嘅就係大公無私，大公無私就係真如果仲利自己，利自己係自私自利，你做嘅嗰個善事睇起身善，其實係假嘅又講到由根深者真，弄迹者假，由無為而為者真，有為而為者假，皆當自考。呢度講嘅係弄迹係模仿如果係根深即係發自真誠心咁去做呢個善事，呢個係真如果係裝模作樣做俾人睇嘅嗰啲係假有無為而為者真做咗之後心裏面唔着想唔會認為話你睇我喺度做緊善事一定要人哋知道呢種係有為而為唔係無為而為，咁就係假嘅所以無為而為者係真有為而為者假呢啲都係我哋自己好好去思考去辨別。呢個講係真假下邊呢講係端曲。何為端曲呢？今人見謹怨之事類稱為善而取之，聖人則寧取狂端至於謹怨之事，雖一向皆好而必以為德之賊是世人之善惡分明與聖人相反。推此一論，種種取捨，無有不謀呢句講嘅係咩係端嘅善咩係曲嘅善端嘅就係直即正直嘅善係乜嘢嗰啲委曲嘅嗰啲善係乜嘢咁樣嚟分。呢番話今人依家現代人當時都係咁啦，依家就更加有呢個情況發生都認為咩人係好人呢？佢認為謹怨之事為好人呢種謹怨之事就係好謹慎呢個做個老好人唔肯得罪人人哋見到佢咧都稱佢為善人佢哪怕係做咗惡事都好識得掩蓋自己掩飾自己，人哋睇唔出嚟佢只俾人哋睇見係好嗰一面唔好嗰一面咧，佢咧又好識聞過呢個識非咁所以咧類稱善而取之大家認為佢都係善人啦。但係要知道聖人寧取狂捐，真正有
道德有學問啊，呢啲人聖人佢唔會讚嘆呢一種老好人佢所讚嘆嘅反而係狂捐之士咩叫狂捐呢？就係勇猛進取可能佢不拘小節，但係呢，佢出呢個發心非常之正直佛家講嘅直心是道場可能佢講話唔客氣見到人呢個社會風氣唔啱嘅，佢可能係毫不留情嚟批評但係絕對唔會同流合污所以謹言之士雖一鄉皆好嗰啲老好人一個鄉村裏邊人都讚呢個好人但係孔子曾經講過鄉願之士係德之賊也呢個係德嘅賊咩叫德賊呢？敗壞道德嘅因為佢隨波逐流，因為佢同呢啲惡人惡嘅社會風氣同流合污，而不能夠扭轉社會風氣所以佢係德之賊所以世人嘅善惡分明同聖人佢嘅善惡標準相反咁我哋睇到從呢度分咩叫端同埋曲嘅善我哋就知道點樣去取捨啦咁呢段呢就講嘅係仲未講完講係如何分別善嘅端曲依家時間到啦我哋暫時呢休息5分鐘陣間呢一直繼續嚟學習多謝大家。